易咗文就會變廚神，我係 Testing My Crystal 啊！我咧經過2年嘅得分，由完全唔識煮嘢食到今日咧可以有幾味嘅撚手菜。喺呢段期間咧，我都買咗幾件嘅廚房小電器啦，佢哋就係80牌嘅攪拌棒啦、KitchenAid 嘅廚師機，仲有特福嘅炸爐啊！最後咧就會講下我近排買嘅 Philips 呢個熱水器啊！我第一樣買嘅咧就係呢個80牌嘅攪拌棒啊！咁點解我會買佢咧？係因為咧我老公咧中意食牛丸啊，佢叫我做手打牛丸喎，我呢句纖肉手，我睬佢都傻啊！所以咧我就買咗呢一個攪拌棒。咁我買嘅時候咧，佢就因為佢係話自己嗰個馬力好大啦，所以咧我就諗住買佢，因為牛丸都好似好難去打，咁所以咧我就諗住試下。但係咧買咗翻嚟咧就真係好後悔，我平時咧就真係會成支棒咁樣擠落去咧就去打嗰啲肉㗎啦。咁但係咧佢打一陣間咧就會話自己 overheat 㗎咯喎。咁啊勉強咧可以做到1次300 gram 嘅牛肉左右啦，其實都好勉強。想做多啲佢就會 overheat， 跟住成部機輕咗用唔到，要等成10幾分鐘佢先至可以再用翻㗎。咁同埋咧去整嗰啲牛丸嘅時候咧，個棒咧個入邊個心嘅位啊，成日咧都會棘住啲肉啦，同埋咧棘住啲筋啊。想洗嘅時候咧，只能夠慢慢用牙籤去挑翻佢出嚟，又容易戒到手喎，所以咧我後來咧都唔用嗰去打牛丸啦。但係咧佢打西康咧就係真係正嘅，我買咗佢之後咧就成日都會做一啲番茄濃湯啊、蘑菇濃湯啊，或者係一啲南瓜湯，就咁飲，或者我嚟整意粉咧，其實都幾好嘅。咁後來咧我主要都係用呢個罌啦去整一啲肉碎啊，咁去包雲吞啊嘛。但係其實咧佢都係有同一個問題嘅，就去攪一陣間咧，好似而家咁啦，攪呢個咁樣嘅份量。去攪2次到咧，佢就會話自己 overheat 㗎啦。咁啊，有咩方法可以解決咧？就係咧，唔好一次過切晒所有肉咯。咁咧，每次就係切佢攪1次嘅份量，等佢攪完之後咧，俾嗰部機咧去休息下。就算咁樣做啊，我攪2、3次，其實佢都要 overheat，要等10幾分鐘之後再用。呢一個咧就係佢嘅最大嘅唔好處。咁我而家咧打牛丸咧就係用呢部廚師機嘅，但係咧其實要買一部廚師機唔係因為我喎，係我老公喎。咁咧我都好開心嘅，因為咧佢買咗呢部機之後咧，我就好有口福啊！又可以食蛋撻啦，又可以食菠蘿包啦、雞髀包啦，仲可以食墨西哥包。朝頭早仲唔使煮早餐，因為佢會整饅頭，我覺得真係好正。咁呢部機咧就係我哋係 Black Friday 嗰陣時候買，都平咗成100歐啦，而家就400幾歐就可以買到。咁啊，因為唔係我用啦，所以我就唔係好知道其實佢嗰個 function 係點樣啦。不過照我老公講咧，佢咧主要中意佢咧就夠靚。好明顯啦，佢係中意啲靚嘅嘢嘅。咁另外咧就係佢係都幾易用嘅，但係咧就唔好以為其實買咗佢之後咧就會變廚神咯喎。原來因為咧，就算佢睇晒所有嘅 YouTube 片啊，就做晒所有嘅 research 咧，發現咧原來喺唔同嘅溫度之下，唔同嘅麵粉佢要打嘅速度啊，或者佢要加嘢落去嘅時候嘅嗰個順序咧，都會唔同㗎，都要花好多時間去研究咧，先可以整到啲靚嘅包啊、甜品出嚟㗎。咁但係咧呢部機咧值得買嘅，喺外國咧就會有好多急凍嘅食物㗎，就好似呢啲咁嘅炸雞，佢有唔同嘅味道，仲好食過自己醃啊！再加埋啲炸薯條啊，同埋炸魚條。好味就好味，但係如果要自己用鑊去炸，真係好似打仗咁㗎。所以咧，一個自動化嘅電炸爐咧，就真係好好用啦。開頭標價係80幾歐㗎，後尾我哋見到佢半價40幾歐，梗係要即刻買啦，真係超抵啊！有咗佢之後咧，炸嘢真係好方便，同埋咧我中意佢咧。本身咧下邊係有一個咧網㗎，我拆開俾大家睇下先。嗱，呢度發熱線啦，跟住咧佢會有個網㗎。咁咧睇下邊嘅所有嘅渣啊、污糟嘢啊，
都可以咧俾個網咧去撈住咯。咁啊清洗嘅時候咧就好方便。我只要將呢一嚿嘢拆開啦，再將呢個網攞出嚟，咁我成兜油咧就可以倒咗佢，或者換咗佢一部分啦。咁跟住咧就可以炸啦。咁炸嘅時候咧就有呢一個籃。咁將啲嘢咧放晒落去，咁就可以炸啦。有咗呢個炸爐之後咧，我就會去整一啲炸雲吞啊、炸豬扒啊，又方便又好食。但係可能你會覺得炸嘢其實真係唔係好健康，咁係真嘅。不過如果你中意食炸嘢嘅話咧，其實喺屋企炸咧係健康過喺出邊食好多。起碼咧嗰啲油咧唔係千年油，可以成日換啊嘛。咁我自己咧就會用翻呢一隻去專門係俾你愛嚟炸嘅油啊，咁佢咧本身喺呢個室溫嘅時候咧，佢就係呢個固體嘅，俾大家睇下先。咁樣，咁呢隻油咧，比起我哋平時用嗰啲咧嘅菜油咧，就冇咁容易咧去分解。喺炸嘅時候咧，就冇咁容易有呢個致癌嘅物質啦。咁同埋自己炸嘅話咧，就可以成日都換嗰啲油啊，可能炸兩三次、3、4次啊，就係換一次啦。咁啊，但係呢一罐油咧就貴咗好多。我哋前年買咧呢一個3 litre 咧，其實就大概係11歐啦。但係到上年咧，其實佢已經飆升到去16、17歐噶啦。所以咧呢排咧，奧地利個物價咧真係升咗好多。咁最後咧就講下我哋最新買過嘅呢個玩具煲水器啦。咁其實咧喺香港大家好多時都會用嗰啲儲水式嘅煲水器啦。咁我哋喺移民之前咧都有帶佢過嚟嘅，但係佢咧就壞咗穿咗咯喎。但係呢度咧啲人唔係好興用嗰啲儲水式嘅煲水器㗎，佢哋係即飲嘅時候咧就即煲嘅。但係本小姐要熱水就要有熱水㗎啦，點可以等啊？所以咧我就買咗呢一部機啦。呢部嘢咧用嘅時候咧都幾方便嘅，只要打開佢啦，咁跟住咧佢就會顯示唔同嘅溫度啊。咁佢由呢個凍水到40度到70度、80度、90度至100度咧都有嘅。跟住咧就可以揀你想要嘅 volume 啦，你想要200ml 啊、250啊、300啊、350啊、400啊定500嘅，咁咧跟住就可以斟水噶啦。咁我而家呢個杯咧大概係200至250啊嘛，咁我就揀翻去200啦。咁我咧就想飲一個70度嘅水，咁我而家 lock 咗啦，咁我咧開翻佢先，咁咧就可以斟水噶啦。咁我哋啱啱買呢部機翻嚟嘅時候咧，就覺得哎呀都好似好後悔，因為咧你見佢斟水咧其實都幾慢下㗎。咁斟完水之後咧，佢好衰嘅喎，佢咧唔會自己閂翻，咁佢不斷咧就會喺度喐啦，同埋有啲聲嘅。咁我覺得首先我覺得佢有嘥電啦，同埋咧又覺得嗰啲聲咧就成日都嘈住我，咁所以咧每次用完之後咧，其實咧都要再去閂翻嘅。咁呢部機咧就係由上邊呢度開始儲水啦，咁咧我哋就可以喺呢個位咧就加啲水落去。咁佢咧為咗保護部機咧都會有 filter， 係要用 filter 嘅，因為如果咧啲水太硬咧，嗰個煲水嗰個口咧就會積咗好多呢啲白色嘅鹽啊，咁就會損壞咗部機啦。咁所以佢都需要有個 filter 嘅。後來咧習慣咗部機嘅速度之後咧，就覺得 OK 嘅喎，因為咧你每次都係撳翻個幾個掣啦，跟住佢就會流，又唔會流瀉，咁樣撳完就可以走去做其他嘢，翻嚟咧就可以有水飲啦。最重要係乜嘢？最重要咧，佢每次個溫度咧都係你想要嘅。譬如我撳咗70度啦，咁我就大概知道佢幾熱啦，我唔會話啊飲落嗰時辣親個嘴啊。我覺得呢個係最正嘅咯。今日咧就分享到呢度先。如果你哋對移民奧地利之後嘅生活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睇翻呢一個 playlist， 佢咧會記錄翻我移民咗之後啊嘅種種嘅生活㗎。我哋下次見啦〜
拜拜。